點先知道倉鼠係咪認得主人呢？倉鼠認人聲會叻過認人嘅氣味？睇下今集內容就可以知多啲噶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巨神貓仔，我係巨神貓仔媽咪。開始前戴翻個頭盔先。今集嘅內容係根據網上嘅資料同埋我哋嘅個人經驗得出嘅結論。如果大家有唔同嘅睇法，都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噶。去片。倉鼠理論上唔會知道人類同佢哋有咩分別，因為佢哋嘅智慧唔足夠令佢哋去判斷人類同佢哋嘅分別喺邊。咁佢哋會唔會都當咗我哋係倉鼠噶？你呢個諗法唔錯喎，但係個可能性就細啲啦。倉鼠同倉鼠之間係可以靠聲音、氣味同埋動作去溝通。佢同我哋都雞同鴨講，而且我哋仲要咁大隻，佢哋又點會以為我哋都係倉鼠呢？我哋咁大隻，佢當我哋係獅子老虎就合理啲啦。所以喺鼠鼠面前唔好喐得咁快，尤其係當鼠鼠仲未熟悉我哋嘅時候，就更加所有動作都要放慢。喐得快嘅話，佢會以為我哋呢隻獅子想捉佢，於是就更加驚噶啦。倉鼠以為我哋係獅子，咪即係佢哋認唔到我哋係主人咯。雖然倉鼠唔會知道我哋係人類，而且佢哋嘅視力好差，根本就冇可能認到人類嘅樣，但係佢哋依然可以透過我哋嘅聲音、氣味同埋慣常嘅動作去認識我哋。當佢哋習慣咗我哋，就自然知我哋係俾飽飯佢食嘅主人嚟噶啦。不過倉鼠最多只係可以認到1至2個主人噶咋。當佢哋一熟習咗主人，就會對主人同埋陌生人有唔同嘅反應噶啦。就好似之前帶 Coffee 去睇獸醫咁，獸醫一想抱起佢，佢就即刻好大反應，想咬落去。但係當我哋叫 Coffee 個名，再抱翻佢上手，佢就即刻鎮定翻晒，又真係好明顯係認得我哋噶喎。咁點樣先可以令鼠鼠快啲認到主人呢？首先就係要令倉鼠熟悉主人陣味啦。就算倉鼠未上到手，都可以多啲遞隻手埋去鼠鼠嘅身邊，等佢習慣一下你陣味道。但係細膽啲嘅鼠鼠可能一見到主人隻怪手就會即刻掉頭走，所以第二樣令倉鼠快啲認到人嘅方法，就係要令倉鼠熟悉主人把聲啦。我哋嘅個人經驗係鼠鼠認聲叻過認氣味，基本上 Coffee 同 Toby 一聽到我哋叫佢，佢哋就會即刻認我哋。就算唔係叫佢哋個名，淨係喺個籠附近講嘢，佢哋都有機會行出嚟撲埋去籠邊。所以喺倉鼠初到步未上到手嘅時候，我哋會建議大家多啲喺籠邊同鼠鼠講嘢，等佢認咗你把聲先。咦，呢張倉鼠凳仔咁靚嘅？係啊，呢張凳仔係日本製，材料係用日本檜木做，唔會影響倉鼠嘅健康，而且仲可以刻鼠鼠嘅名上去㗎。有興趣就去我哋 IG 睇下落單啦。好啦，講返正題啦。第3樣可以令倉鼠快啲認到人嘅方法，就係對倉鼠做嘅動作要一致啦。新手入籠嘅時候，最好盡量每次都做同一樣嘢，例如每次都係俾鼠鼠聞隻手，咁佢就會快啲認到你隻手㗎啦。第4樣令倉鼠快啲認到人嘅方法，就係統一抱佢哋喺手嘅姿勢啦。通常倉鼠肯上主人手，其實都已經認到主人㗎啦。不過如果你每次抱佢喺手都有特定嘅姿勢同方法，喺危急嘅時候就會幫到佢哋認得主人。譬如去睇醫生嘅時候，可以幫到醫生即刻抱起隻鼠鼠。另外一個情況就係如果走鼠或者鼠鼠遇到意外，佢喺好驚嘅情況之下，可能會唔俾抱或者咬人。但係如果佢認得你隻手抱佢嘅感覺，就可以容易啲抱翻起佢啦。我哋對手平日會摸好多嘢，未必成日都可以保持到同一種氣味，洗手梘液又可能會轉味，所以如果鼠鼠熟悉你抱佢嘅方法，就算認唔到你陣味，都好可能會認得你就係主人㗎。我哋會建議大家盡量每日都對鼠鼠做以上所講嘅嘢，當你持之以恆，鼠鼠好快就會認得你㗎啦。既然倉鼠係可以認到人，咁係咪都認到佢自己個名呢？當然認到啦。最快嘅方法就係俾零食鼠鼠，再叫佢哋個名。通常2個星期左右，鼠鼠就會開始認得自己個名噶啦。不過冬甩係例外噶。倉鼠認到自己個名，除咗可以加強鼠奴同鼠鼠之間嘅感情之外，有時叫佢個名仲係一個好好嘅方法，去睇下鼠鼠係咪健康噶。鼠鼠健康嘅話，通常好大機會你一叫佢就會好快有反應，但係當佢唔健康冇乜力嗰陣，就未必會俾回應噶啦。所以教倉鼠認自己個名，我哋認為係重要噶。倉鼠細隻，但係認知能力都幾好。如果大家想睇下倉鼠嘅智力有幾高，歡迎撳呢度睇下噶。中意我哋嘅影片就 subscribe 同俾個 like 我哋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